嗱，呢啲就係所謂嘅深海嘅牙帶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今集小弟煮嘅就係夠晒簡單，特別香口惹味嘅香煎牙帶魚。咁牙帶魚點樣揀先至煎得更加之香口實肉？魚子又點樣整先至更加好味？今集咧都會一一同大家分享噶。咁如果覺得影片好睇，食譜又好味，增長到少少知識嘅話，記得點讚、分享、訂閱，因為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各位網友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， 從細日菜到煮客就係我嘅態度。至今經營咗26年，如果真係冇料到，就唔會有你喺度。煮嚟煮去唔知煮乜好，更加要 follow。助你新手入廚一定冇難度，擁有20幾年打雜經驗，又唔會攞嚟威，因為煮得好先叫啱 channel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。嗱，今集我就好彩啦，買咗條好靚嘅太刀魚啊！日本餐就叫太刀，咁我哋香港叫咩咧？就叫牙帶。咁我自己咧就揀咗條呢啲黃色眼睛嘅。咁正常咧，如果有啲大條啲嗰啲咧，即係眼係特別黃嘅。咁其實咧，佢就係一啲來佬嘢啦。喺外國嚟咧，一般咧都會眼黃黃嘅。咁同埋咧都會係啲肉實淨啲嘅。所以我就會覺得呢一隻攞嚟煎就好過一隻透明眼珠嗰隻。透明眼珠嗰隻咧就會比較嫩滑啲。蒸嘅時候咧就可能食嗰隻就會好味啲。咁啊煎嘅，我建議大家買翻隻黃眼睛嘅來佬牙帶魚啦。咁至於呢度咁大份嘅牙帶魚賣緊幾錢？呢度斤幾嘢？咁我哋一齊睇下個外景先啦。咁啊，如果中意睇外景嘅網友，記得點讚支持啦！哇！今日食乜好？見到已經有好靚嘅牙帶魚，我哋望下先。嗱，呢啲就係所謂嘅深海嘅牙帶，黃色眼睛嘅。哥哥，我想要條牙帶。一條係啊，唔該。大條啲，細條啲，大條啲。大條啲啲。好，唔該。記得一定係買啲70蚊啦。好啊，話4計60啊。最緊要係買黃眼深海啲。我哋欣賞下師傅點樣幫我哋搞啊！自己搞啊好麻煩啊，俾人哋搞咧方便啲。越大條咧，其實最值錢就係佢個腩啊！呢啲腩咧肥仔啲。有啲時候咧食嘅。越肥啊，其實越抵食；越細條冇咁抵食啊！呢啲叫做適中咯，有啲再細啲嘅。但係佢呢啲半倍到咧，呢啲係最佳嘅 size。好，唔該。咁我哋又翻去整翻條靚嘅牙帶食下啦。好啦，又翻嚟廚房啦，相信大家都買到啲咁靚嘅黃眼睛深海牙帶魚啦。咁啊，買到翻嚟嘅時候，我哋點樣處理咧？嗱，點先為之靚咧？你睇下，有春嘅條魚又唔係太大條嘅，有春嘅魚咧，啲肉咧反而咧會冇咁結實添嘅，即係佢會實得嚟咧又有啲嫩咁樣，就唔會話死實實咯。咁啊，我哋睇下啲師傅啲刀工咧，有時佢爆個肚咧，佢唔會幫我哋開晒嘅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去跟一跟嗰啲手尾啊，執一執佢咁樣樣嘅。咁我哋第一件事做咩咧？通常我買到翻嚟啲海鮮咧，都一定會咁做。就係將佢咧沖一沖水啊，倒晒出嚟先。嗱，咁啊呢度70蚊嘅牙帶魚啦，咁其實都夠我哋食2餐至3餐嘅，一人都有3件左右都夠食啊！你睇下幾大嚿。咁我哋見到有啲血喺度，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去執嘅，唔執唔得。嗱，咁啊好處就係佢冇鱗魚嚟嘅，你唔會話有啲咩鱗。我就會將佢咧先去過一過水，因為始終咧嗰個水台啲嘢，我覺得唔係咁乾淨。咁啊過一過水先。之後先慢慢吊起佢嚟去執一執佢。喺擎水之際咧，我哋逐件去跟佢。嗱，望一望佢冇內臟嘅擺埋一邊，有內臟喎，有血合喎，我哋一齊揾把鉸剪出嚟，爆開佢個肚。係啊，咁樣。咁你見到嚿春咪好正好靚嘅，我哋咧一定要攞佢出嚟。咁啊，你會分得好啲，同埋食起上嚟咧呢嚿春咧就會更加之好食啦。咁我哋擺埋一邊先，一陣再去話俾大家聽點樣可以更加之好食啦。咁如果你去攞埋佢去煎嘅話，咁呢啲內臟
就咩都未清潔晒，咁你冇理由咁去食埋啊嘛呢啲血。OK 嗱，咁我全部咧逢係呢啲腩位咧都去剪開佢，細心啲攞翻條春出嚟。呢條真係好有價值，好多呢啲營養都喺呢啲春度，所以盡可能咧都保留翻佢，食到咧就食翻佢。呢啲筋膜我哋記得一定要開咗佢，先至會見到一大條血合。咁我哋唔係做街外嗰啲好渣嗰啲餐廳，咩都唔幫你去跟，咁就唔好啦。我哋屋企自己食係咪？嗱，咁啊呢個啦個頭，我哋個頭點搞啊？開一開佢，睇下佢有冇啲腮啊，呢啲血合喺度咯。咁你見佢冇乜嘢嘅，我哋又擺埋一邊。OK，嗱咁我全部繼續做好晒佢呢啲內臟嘅分離先。爆開晒啲肚，我哋即刻見到好多血合喺度，我哋即刻要處理佢先嘅正常。不過我哋由於有啲好靚嘅魚子喺度，我哋想佢更加之好食，即刻咧就嚟分享下點樣可以更加之好食。嗱，閃閃發光嘅魚子，即係你買到翻嚟咁唔好彩，真係食到呢啲叫散春魚咧，我係真係珍惜佢啦，因為唔好嘥咗人哋啲仔啊。OK，嗱咁我哋見到有筋膜嘅嘢咧，搣鬼咗佢，搣到你就搣啦。咁樣樣，呢啲逢係有血嘅嘢咧，都會有少少啲魚腥味啊咁樣樣，所以啲筋膜咧盡可能都搣走佢先。咁啊過一過水就 OK 嘅啦。咁你見佢有啲水咧，我哋盡可能隔走佢。咁由於啲籽咧冇味嘅，我哋俾翻啲嗱，我哋中式嘅做法咧，是但俾啲酒佢，你中意飲咩酒落去都 OK。最容易嘅就係花雕，我哋落啲純酒落去。最緊要係咩啊？浸過個面佢。等佢索啲味入去，浸佢幾耐到咧？一般咧都大概睇翻你個厚度，呢度咧大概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都係 OK 嘅。如果我哋日式咧，你有支味淋喺度咧，就直接純味淋落去，有少少甜味酒味咧，咁佢啲魚子咧就已經係更加之好食。咁我哋呢一度咧純花雕，大概係浸佢半個鐘頭左右，呢一個厚度就 OK 噶啦。咁佢食起嚟咧，又可以有酒精殺菌啦，又有啲花雕酒嘅香味，咁啊煎起嚟一定好味好多噶。至於呢啲咁嘅血合，我哋唔使話揾牙刷去拆佢嘅，呢啲血合咧比較實淨，一撩起佢咧，佢已經成柱可以攞到出嚟噶啦。所以佢哋啲魚嘅科目咧唔同，都會有啲分別。咁如果你見到有啲黑色嘅膜咧，你可以刮一刮佢，跟一跟佢啦。咁啊又逐嚿咁樣去刮呢啲唔好嘅嘢。呢邊咧就攞翻個篩隔住佢先，一陣咧先至一次過清洗。咁我哋逐條，即係好似呢啲咁，我做一次俾大家睇下。咁啊，你有個筋膜啦，其實基本上所有魚都會咁啊，隔一隔開佢，一挑起佢，咁佢嗰個血合咧攞出嚟。咁你啲魚咧就一定唔會話腥噶啦，黑色嘅血合嗰個膜咧都可以掹佢出嚟。OK， 咁又好乾淨，一陣先再洗啦。嗱，跟好晒啲血合咧，其實好企理嘅牙帶魚。咁啊，最好就係大人細路咧都容易食，因為佢係叫做多肉少骨。咁啊，處理起嚟嘅時候咧又企理啊嘛。嗱，啲血合就咁樣嘅。咁我哋即刻咧由左褪右，右褪左，咁個pan又乾乾淨淨。呢堆嘢我哋點做啊？車晒落去。之後咧開翻個水喉，咁唔好話啤佢水喎，逢係海鮮，係啊，即係唔好話用咁熱嘅水嚟去啤佢啦，少啲嘅慢啲嘅水流啦，咁啊去刮一刮佢，你中意用牙刷就牙刷啦，基本上佢都好乾淨嘅，咁啊輕輕刮一刮佢都可以出晒嚟，咁啊最緊要啲手腳快啊，見到有血咧你就撳一撳佢出嚟都得嘅。係啊，咁啊沖一沖水，全部好快脆。我哋啲血合咧經已洗乾淨晒，即刻咧攞翻條乾爽厚些少嘅毛巾。咁啊有啲網友咧就話唔好成日都用條毛巾啦，好污糟。咁其實我不嬲用咗4-5條毛巾喺手。每一樣嘢咧都有每一條毛巾嘅用法嘅，所以大家留意翻咧，你自己去因翻。你中意用廚房紙，我覺得有時又浪費啲咯。呢啲又唔係啲好唔乾淨嘅嘢。嗱，我哋盡可能將佢啲多餘嘅水分啊、啲血合咧印乾晒佢先。咁你一陣下一個步驟咧，就一定會更加之容易做啊！嗱，你見到我一路執佢嘅時候咧，逢係有呢啲黑膜咧，都可以攞走佢。呢啲咧都有好輕微嘅腥味嘅。而呢啲咧其實點解佢會有血咧？就係佢放得唔會清嘅。咁其實你可以咧由頭到尾咁去撳出嚟嘅。係啊，咁樣咧又更加之再好少少咁樣樣啦。OK， 印度啲魚非常之乾爽，我哋咧就可以排翻好佢。咁啊，最好你排翻個背脊喺上邊啦，因為下一個步驟我哋打啲花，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咧做埋。咁你條魚咧唔會話喺個砧板度咁容易跣刀啊咁樣樣，所以都 OK 幾方便嘅咁樣去，一路吸水一路我哋喺度切啦，你摸落去好乾爽嘅，
所以佢一啲都唔腥，就係一定係我哋洗得乾淨啦，吸走晒佢啲外邊啲滑嘟嘟咗啲潺啦，咁我哋就會更加之好食啦。呢個步驟我哋就要將佢界翻啲花，咁啊每一次咧唔使話太過幼嘅，咁啊大概4-5mm 度啦，入到個外皮都 OK 嘅，好簡單嘅啫。咁你咪逐下逐下咯，唔會咁跣刀，因為我哋有條毛巾墊住啦。我係咪做得好快手啊？就係咁樣樣，咁樣咧佢就會煎起上嚟靚啲啦，容易咧我醃嘅時候咧都會更加之容易入味嘅。咁啊你個背脊向翻個天度，攬向翻自己咧，咁你會容易啲嗰個。把刀會容易控制啲咁樣樣，我用個刀頭咁去介入去嘅啫，所以你把刀咧利少少就會好少少啊，咁樣樣，你煎起上嚟咧又唔會話曲埋啊，又更加之容易入味啊，睇落去仲要係靚仔啲啊咁樣樣。好啦，介好晒啲咁靚嘅花紋，我哋即刻咧就要醃一醃佢咯喎。醃佢嘅時候非常之咁簡單，首先俾啲心機磨定啲薑汁先。呢棵蔥係唔使錢，佢搭俾我哋嘅啲姐姐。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呢啲蔥咧用晒佢，物盡其用。咁呢啲咧我哋切翻啲粗少少啦。咁另外咧呢邊頭尾呢一度咧，嗱呢啲我留翻起佢先。嗱咁呢啲我哋點做咧？咁啊一開3攞呢啲蔥段，之後我哋就攞翻個兜出嚟，你用不鏽鋼pan又好，乜都好啦，揼晒呢啲魚肉落去。咁啊個頭啊疏咗啲位咧，即係呢個頭咧，我哋唔好落去住，因為我哋醃佢嘅時候咧都要撈一撈佢嘅。咁我哋首先落啲薑汁落去先啦，因為呢隻魚咧都比較係有啲魚味嘅。咁啊用薑汁酒咧係可以無敵咁去辟腥味啦，同埋佢會更加之香。咁啲蔥咧呢啲我哋直接放埋落去。咁啊落得呢啲蔥呢啲嘢咧，我哋要醃佢咧要落翻少少嘅鹽落去嘅。咁樣揦落去咧，咁你啲蔥咧先至會去出咗一陣青出嚟，啲蔥青味咧，咁先 OK。之後咧，我順手啊落埋啲胡椒粉。最後咧，我哋想佢香多少少咧，落翻少少酒落去。咁喺呢個時候，你將佢輕輕咁去撈勻佢，咁佢就 OK 嘅。如果你想啲蔥更加出味咧，你可以揸佢。如果你唔去搞佢咧，佢都一樣會去出味嘅，因為我哋落咗啲鹽落去啊嘛。嗱，咁我哋咁去捽一捽佢就 OK 嘅啦。我哋臨尾先至落埋啲頭啊、膠啊啲落去，就唔會話咁容易去棘親隻手啊。因為呢啲位咧都會比較戒手嘅。撈勻佢，我哋就擺埋一邊，大概醃佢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到，咁佢就會夠味嘅。咁啊視乎翻你哋肉嗰個厚度啦。咁喺夏天醃嘢嘅時候咧，我建議大家都係擺喺雪櫃度醃就會好啲。咁啊落翻個格西啦，因為佢落咗鹽嘅嘢咧，一路醃佢嘅時候咧都會出水嘅。咁我哋整齊放咗落去，佢一路出到啲腥味啊、唔好嘅味道嘅時候咧，都唔會話嗰啲水啊醃翻佢轉頭啊。咁我哋整齊鋪喺度，咁你可以食1餐又得，2餐又得。OK， 咁啊記得擺喺個盒嗰度。擺入雪櫃，咁就包你更加之好食又新鮮。咁大家千祈唔好唔記得咗啲紙喎，醃得太耐嘅話咧，佢隨時個酒味太過濃咧，咁就會開始澀啊、苦啊咁樣樣。咁你隔起晒佢，咁啊擺埋落去呢一度，一陣一次過攞嚟煎都 OK 嘅。咁樣擺落去，好豐富啊！好啦，1個鐘頭之後，你又見到啲蔥啊謝晒啦，揦完嗰啲蔥味出晒嚟咧，真係零舍唔同噶，醃起嘢上嚟。嗱，咁我哋今次咧，大概我攞翻啲最靚噶啦，大概我諗6件左右，因為咧第二啲我哋食唔晒咧，就可以放翻去第2日先食咯。你睇呢啲大件呢啲，真係正到不得了。咁我哋食嗰啲最好嘅嘢先，咁啊聽日先再去食啲爭少少嘅啦。咁喺臨煎之前，我哋想佢咧更加之係叫脆身香口咧，我就會撲翻少少嘅生粉嘅，咁啊少少咁摸落去會好啲，因為咧千祈唔好話索得太過犀利，如果唔係咧佢嗰啲一大陣漿咁樣樣，同埋可以鎖一鎖啲魚汁啊咁樣，我哋輕輕咧揾隻手去撲落去咧，咁你就會好啲薄身啲個漿，因為只要你層層疊一壓落去咧，佢啊有啲人做得唔好咧，就係啲粉啊又一粒粒。跟住之後咧又好厚粉，同埋咧上粉最緊要嘅咧就係我哋一上完粉咧即刻就要去煎噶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又係會越嚟越厚啊咁樣樣。特別你係層層疊嘅時候咧，就會更加容易發生呢啲厚粉嘅狀況啦。
咁啊拍一拍佢。咁條春咧，我哋梗係拍一拍佢啦，逐條咁去上粉。反正我哋呢條油咧碌一碌佢，咁佢就更加之脆身香口。OK， 嗱咁啊拋下佢，均勻啲，以防佢咧爆咗啲春出嚟咧，咁就冇咁香口噶啦。好啦，嚟到煎魚嘅時候啦，照樣就係熱翻隻鑊啦，俾多丁咁多油佢。我哋用一個算係半煎炸嘅形式嚟去做，咁佢就會更加之香身咁樣樣。俾多少少唔緊要嘅，我已經夠晒慳㗎啦。大家應該都有睇過出邊人哋有啲少少油都好誇張㗎嘛。嗱，我呢度唔係好多嘅啫，咁啊燒住佢先。咁啊順手我哋就可以落埋落去啦，因為我哋唔使話攞啲油咧太過滾嘅。我哋呢啲牙帶魚咧咁嘅厚度咧，盡量都用個細火嚟去慢慢去煎佢，咁佢就冇咁容易燶，因為佢呢隻皮咧都比較容易受火嘅。咁啊落晒落去，咁啊盡可能咧啲油咧喐一喐佢，等啲油均勻咗之後咧，我哋校翻個中細火，由得佢喺度煎住佢先。咁煎呢啲魚嘅時候有乜秘訣啊？就係上完粉之後，盡可能都唔好喐佢，淨係喐啲油。咁大概要煎幾耐到咧？呢啲魚每一邊大概3至4分鐘，即係總數8分鐘左右，煎兩邊就差唔多噶啦。咁期間我哋未喺到好乾身脆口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喐一喐啲油，因為有時啲火位咧唔啱火，所以俾少少心機就會好啲。得閒轉下火位啦。約莫3分鐘到啦，呢一度，咁你又會見到，咦頭先唔喐得嘅牙帶魚咧，而家我哋西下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喐到噶啦。所以個秘訣咧就一定係落咗啲牙帶魚之後，千祈唔好喐佢，等佢抽一抽乾咗佢啲水分先，之後先反，咁你就會做到呢一個效果咯。OK， 嗱都唔差哦，做得自備下啦。呢排冇乜人讚啊，又冇乜人睇片啊。嗱咁樣去反晒之後，我哋煎埋朵邊就差唔多啦。但係我哋仲有啲好嘢未落喎。咁有咩好嘢未落啊？我哋仲有呢啲魚子啊嘛。嗱，你又而家見到個效果啦。如果我哋上完粉唔即刻落，黐住你搭脷咁樣咧，咁佢就會黐埋一嚿啊。所以盡可能咧上完粉咧分開佢。呢啲又係少少技巧。好多時候，如果你睇大頻道咧，一定唔會同你講呢啲 detail 嘢。咁啊，就咁抌晒落去，又或者上到好厚粉咁就算數啦。咁呢啲就係叻仔就特別中意吹水咯。咁所以上咗粉咧，真係千祈唔好揼埋一嚿。嗱，呢一煎落去咧，又係唔使大火嘅。所以我哋反完面咧，先落呢啲。咁你啊夠晒香啊，脆口咁樣樣。咁啊，仲有啲好嘢要加落去嘅。咁啊，由於呢啲嘢咧，雖然醃咗有味，但係我哋都想有多一啲嘅薑味咧。呢個時候先落薑。咁啊，好處係咩咧？冇咁快燶啊啲薑。先反咗面啦，先再煎埋多少少1-2分鐘，咁佢又可以吸收埋啲薑味啊咁樣。咁啊煎埋呢邊同埋呢啲魚子，咁就起得菜噶啦噃。兩面煎咗約莫3分鐘至4分鐘左右啦。嗱，你又見到，哇！我哋嗰條春夠唔夠香身啊？又脆口。咁啊，千祈唔好熄火喎。嗱，而家我哋反翻過嚟望下，你下夠唔夠香？咁啊，大家美女們小心啲，俾啲油咧彈親手，因為佢啲牙帶魚咧都比較多一啲嘅水分喺裏邊啊。不過你唔好話煎到佢冇晒水彈出嚟，因為如果你啲水冇晒嘅話，呢條魚咧隨時係會鞋口啊。咁啊，適可而止咯。嗱，我哋盡可能咧唔好熄火住，直接喺呢度揈佢出嚟，留翻啲油喺上面。咁我哋就上晒落去個碟度先。哇，睇下靚到，好，起咗佢出嚟先。上好碟個樣就咁樣，已經係非常之咁香噶啦。咁啲刀工啊，啲紋路咧都會出嚟。咁我哋咧喺呢個時候，咁我準備咗少少啱啱喺雪櫃咁啱揾到啲葱度，咁我索性擺埋喺中間啦，有啲綠色啦。咁啊放埋啲春落去。嗱，咁我哋啲薑啊、啲春啊，又可以辟咗佢啲腥味。咁所以呢幾粒薑都好有用啊。係咪見到都好想補下身子？仲未完㗎，仲要落啲好嘢，因為你逢係呢啲牙帶魚咧，最緊要係落一個臨尾嘅醬油啦。咁我哋俾翻少少嘅醬油，俾翻啲色水佢啊，咁啊香身啲咯，呢啲頭抽啦。咁啊最後油我哋可以落去啲葱嗰度，咁啊更加之香啊，啲油分啊、Omega 3啊，全部攞晒呢度啦。咁我哋喺屋企做嘢，我覺得咁樣嘅質素，我覺得都非常之咁正㗎咯喎。
咁啊，如果你都中意食牙帶魚，又覺得呢一份食譜簡單得嚟好味，又學到少少知識，我有得食咁脆撲撲，哇好熱嘅牙帶子嘅話咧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，咁啊有你支持咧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想煮任何嘅菜式咧，不妨都可以留言俾我，我有機會都可以轉研一下，再分享俾大家。咁大家咧又煮得更加之順心順意，又煮得開心，食得幸福啊！好啦，辛苦完一輪，其實我影嗰啲嘢咧，隻碟啊都仲熱緊啊，真係唔係講笑，煎嘢真係好襟火啊，即係擺耐啲咧都唔會話咁熱。咁大家覺得點啊？我覺得都 OK 喎，我都係臨時諗，大概係咁整咁樣放，咁我覺得都 OK 好睇啊。嗱，咁啊試一試味喎，咁我而家即刻咧校翻個冇降噪功能嗰個效果，你睇下。一啲都唔腥，仲有一淡淡嘅呢個花雕味，唔係講笑。我哋點下啲醬油嚟食咧，爆玻璃話正。如果你有落粉同埋冇落粉咧，差好遠好遠嘅。嗱，最緊張我哋睇下條魚啊，非常之咁熱啊。點樣為之靚咧？如果你煎得唔好，嗰個皮咧會去斷咗嘅。咁而家咁樣都叫合格啊，係咪？嗱，之後我哋拆嚟睇下呢條魚，我自己好中意食，又唔使咁多骨啊嘛。哇，得中骨一條。你有心機啲嘅拆肉炒球都仲得，咁小弟暫時未有呢個情操，啲肉就咁啊，實唔實淨啊？佢係會實淨過一隻白眼㗎，試翻啖先，好熱啊！OK， 又夠味，裏邊又有味，出邊又有醬油啊啲味，真係值得一試嘅。如果你都中意食牙帶魚，記得點讚支持啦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幾好。